我係嚟自 7-Eleven 嘅阿欣啦。咁我喺7-Eleven 做咗3年㗎啦，依家係店務組長。可以㗎，因為其實你同顧客咧接觸嘅時間係好短嘅，你一個好親切嘅笑容，絕對會令到個客人係好窩心。而且我覺得最成功嘅係顧客可以滿意我嘅服務咯。佢嘅一句多謝啊，我好滿意你嘅服務啊，咁其實我都已經覺得係好成功㗎啦。喺呢次比賽，除咗我要多謝我嘅同事啦、我嘅導師同我嘅公司之外，我最想多謝嘅係我嘅媽咪，因為佢係一個默默喺我背後付出嘅女人。佢永遠都同我講，做人唔好太計較得失，因為咁樣嘅話，你嘅工作同你嘅生活都會開心好多。佢知我返工好辛苦，做嘢都好辛苦，佢永遠都會煲定好多呢啲湯水啊，等我去返屋企可以有一個好舒服嘅環境去飲，去為我提供呢個力量，亦都係我今次成功最大嘅因素啦。